我们最后一位师兄呢，今天呢也请他，因为他在现场，我请他呢跟大家分享。那么他自己本身过去呢也是，自己本身年轻的时候呢，他现在也不是很老，但是他年轻的时候呢，早期的时候呢，也是不懂佛法，没有完全了解。然后呢，知道家里呢一接二连三的那些事情呢，不顺利的事情发生过后呢，他才慢慢的自己呢慢慢的开悟，然后呢赶快呢自己呢也来学佛，修心灵法门，透过呢念经许愿放生，帮他改变。那么今天呢，这位师兄他就是呢有跟大家做一个小要求，因为呢他要讲华语，有时候讲的不是很顺利，所以呢很精彩的故事呢要打5折。所以今天呢就是要求呢他到台上的时候，让他可以用广东话跟大家分享。那么如果是广东话听得不是很清楚的，不是很明白的，那么呢请你们呢就宽容他一下。那么我们借用大家掌声呢，有请呢我们的洪鹏介师兄跟大家分享。在此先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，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恩师慈父卢军宏台长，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難諸位佛菩薩以及龍天護法神，感恩大家。我喺度咧就用廣東話同大家講啦，因為對上嗰次咧我就用華語，因為我嘅華語就唔係講得幾好，所以我俾人笑咗一下，因為我講嗰個肚字，我又講到兔字，佢就笑我兔變成兔仔，所以今日都係用我最擅長嘅廣東話同大家分享。OK， 我愛同大家分享嘅係，之前我未學佛之前，我未遇到心靈法門，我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要從我嘅家庭背景講起，你正可以辨識到，即係分別到我收咗之後我有咩改變。我係出生一個比較複雜多少嘅家庭嘅成長。我阿爸係一個喺雲頂放數做大耳窿嘅，所以我嘅父母都係書又讀唔多，所以細細個我就喺嗰個生活喺嗰個複雜嘅環境啊，睇到嗰啲嘢，因為細路仔係細細個就唔知道咩係啱咩係錯嘅，你哋大人做乜嘢我就跟住睇又跟住學咁樣，所以我阿媽都係都好中意賭博嘅。所以從小咧，我都會跟佢出去睇佢打麻雀，或者以前都好興嗰啲叫機場賭機啊，人哋講拉老虎機，而家就變成咗Internet cafe 係上網賭嘅。以前係嗰啲入銀仔啊、兩角錢、一溝嘅金盾嗰啲嘅。所以我細個我已經就識入嗰啲機場賭錢㗎啦，打馬機我最犀利㗎啦。我阿媽俾我5蚊食飯，我就冇攞去食飯嘅，我就攞去收住佢。放學我直頭換晒金等，就一次過擠晒入馬機，成日都係到最尾都係輸晒啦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花名咧有人叫我叫矮仔傑，就係咁樣，因為可能我發育不良啊，因為冇食到飯，嗰啲錢攞晒去打馬機。所以咧，慢慢我長大後，我就覺得做阿窿啊、賭錢啊嗰啲嘢好普通啫嘛。邊個？我阿爸都係做阿窿噶啦，我阿媽都有賭錢啦，所以我覺得好普遍。我覺得我係一個心地唔錯嘅人，我覺得我好善良㗎。我同我自己講，我冇殺人放火，我好人嚟㗎。我睇到阿婆我都會過馬路嘅，我心地好好嘅。但係我唔知道，其實我做開咁多嘅事情啊，係種咗咁多嘅惡因，嗰啲業障，做咗好多唔好嘅嘢。慢慢長大之後，我就慢慢去侵入嗰啲社會做工，侵到好多嗰啲唔好嘅人，我就可以投入嗰啲 KTV 嘅事業啊，做人哋嗰啲講揈頭場啊，人哋嘅揈頭飲酒，或者做 SPA 啊，人哋嘅講按摩院啊，做小姐嗰啲。因為我同我自己講，又唔係我做，我打工啫嘛，打工唔關我事，係老細做。
但係我忘記咗一樣嘢，舊排唔識得佛法啊。因為如果冇我呢啲人都係員工幫佢做工，就係做一個 waiter 都好啦，一個侍應幫佢捧茶捧咩都好，冇你哋嘅做工，唔通我一間嘅 KTV 或者一間嘅 SPA 可以開得成咩？所以都係有業障㗎。所以長大後我就學到好多唔好嘅嘢，我學識嫖賭飲蕩吹五樣，我再加一樣毒品，好似同頭位師兄咁上下。所以咧，我長大後我就好中意賭錢咯，我上雲頂賭，大多數我揾到嘅雖然我唔係揾到好多錢好多鐳啦，但係差唔多啦。嗰啲錢都係一係攞去飲酒同埋賭晒，我好難賭嘅。跟住飲酒咧，飲酒犀利咯，飲酒咪仲多過飲水。人哋講係咪車油貴？酒仲貴，應該你攞去計條數咧，係咪計個列得？酒係貴過車油噶，車油行一個轉咧，係咪50蚊係冇晒噶？我仲快，我一啖飲落去就屙翻出嚟冇咗。所以咧，慢慢就侵到朋友，又識嫖啦、賭啦、飲蕩啦，冇得翻屋企。屋企就係 hotel 嚟嘅，屋企咧真係我翻去瞓覺嘅啫。瞓醒覺又做工，出閘咯，講拜六或者幾時我夠鐘我出閘咯。去飲啊，或者去跟到朋友去揈頭啊，揈到天光我翻嚟，跟住講食毒品，揈頭丸有食啦，唔係話好緊要啦。但係因為我做夜晚工 KTV，所以我嘅時間倒轉咗，我係日頭瞓覺，夜晚就活動嘅人，所以就影響到我失眠嘅。我成日人哋講失眠唔好咧，就食咩？有聽過一個毒品叫做開心果，人哋講輝仔，細細粒嘅。食落去都係冇咩難食嘅，甜甜，我當佢糖仔咁樣食嘅啫。但係我已經到咗嗰個地步，就係話食呢個輝仔，所謂嘅人哋講係屬於係鎮定劑咁樣啦。食咗會放鬆 relax 啊，所以我食到我都係已經係都唔瞓得覺噶啦。所以直到其實我2012年嘅大概係年尾，我已經知道呢個聖靈法門。呢個法門，但係我都冇真正咁樣去了解，所以今日在座各位，你哋有緣有咁嘅佛緣，可以坐喺度啊！遇到呢個心靈法門，你好好去咁樣了解佢。希望今日我哋嘅交流會完咗之後，你可以認真去出去了解咩係心靈法門，真係可以幫你改變一切嘅，改變你哋嘅命運。我就係喺度做夜晚工，我嗰陣到2012，我係做緊一個 KTV 嘅 chief captain 嘅，我係一個管理 service 嘅，係屬於係我係大晒咁樣，即係唔係話大晒啦。service 嘅服務嘅方便啦，所以我都係好 enjoy 嘅。我就係揸住個 walkie-talkie喺度，着住個 coat 行嚟行去，擺嚟擺去，跟住一係坐喺個 reception 嗰度就揞腳。有一日有個媽咪就係我嘅同事，即是戴小姐嘅媽咪，我都好多謝佢，冇去我就唔會遇到聖靈法門、心靈法門。係佢同我講，佢行過嚟，我嘅英文名叫 Kitson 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睇我嘅手，以前啊咪唔知咩病嚟㗎，我手成個手腫咗㗎，唔要好我睇咩文咩神啦，去睇咩醫生都唔好㗎。但係我念經咗之後，我嘅手就好咗起嚟，消腫咯。你認為我一個咁嘅人，你同我講咁嘅嘢，我會點樣反應俾佢？我心諗唔知係咪傻嘅，但係真係。唔係幾好啦，以前唔懂真係我懺悔。所以之後，你叫我念經係應該係冇咩可能啊！你叫我玩大話式，我係好犀利㗎。我講大話一流㗎，真係成日俾人飲好多酒㗎，我都飲唔少啦咁樣。跟住之後，佢就攞啲 CD 啦、書啦嚟俾我睇咩係聖靈法門。書我就因為全部都係字嚟嘛，我睇慣老夫子㗎嘛，睇公仔㗎嘛，佢俾本嗰啲字我睇，我點睇咧？我翻去我就劈埋一邊，佢就俾咗 CD 我睇 ，CD 啊 DVD 我開嚟睇啦，係咪？誒咁犀利嘅，好勁啊！我都係得閒，我應該上下去，但係或者係呢個唔懂得把握一個機會啊，或者係佛緣未到呢個，我唔識去分別啦。我就睇咗之後，我就係覺得好犀利。我同我自己講，我禮拜我休息，我一定係上去，因為我調轉㗎嘛。日頭係瞓覺，
之後禮拜嗰日我淨可以休息，我可以上去，但係我都冇好好咁樣把握。我一次又一次拖2年時間，我成日同我整個禮拜嘅時候一瞓醒，唔係太陽出來啊，月光出嚟啦，月亮出嚟，所以我就係一日每個禮拜咁 miss，直到我法會都有去睇2013年、2014年嘅法會喺 The Mice 嘅我都去睇咗，成日都係同你哋講，好犀利唔錯，我都係去呢個共修會㗎，但係我都係冇去到，直至我嘅阿哥喺上個年嘅2014年嘅新年嘅期間，冇記錯係應該係初4，我阿哥發生交通意外，真係好突然啊！真係早幾日前仲見到，跟住佢出咗太平做工，隔一日即係打電話朋友就話你阿哥已經俾車撞往生咗，一下好接受唔到啊！去到嗰個現場一睇，哎呀，嗰個樣都走晒啦，撞到都係頭又爆，眼又唔見咁樣，真係核突啲啦，真係。所以講，我俾大家知道點解我以前唔懂得佛法，所以唔明白因果。點解我阿哥會咁樣呢？我可以講俾大家聽。我阿哥呢，佢做過啲咩嚟呢？因為我阿爸阿窿嘛，我阿哥都跟到去做阿窿。做完阿窿之後，因為我以前做過 SPA， 佢得跟我去做 SPA 嗰度帶嗰啲小姐。之後佢再侵到朋友，佢就開始吸毒品。吸咗毒品之後，再賣毒品。所以你認為大家你做呢啲嘢嘅果報，你睇32歲佢就走人咗啦，仲愛得到咁嘅果報。而我阿爸佢已經都係往生咗，已經係往生咗大概1年至2年啦。因為佢同我阿媽已經係離婚，因為我阿爸係做阿窿，之前就係好中意飲酒嘅，又係飲到佢跌莫多。我唔知佢嘅業障或定係乜嘢，佢跌莫多或者係飲醉酒過後，佢嘅性格就變咗，成日飲每晚工又唔做，每晚坐喺個房間或者係坐喺個廳，嗰個錢係成間屋嘅飲到晒㗎。佢飲嗰啲卡士筆係咪？你有冇哋人哋睇過賣榴蓮嘅竹籮咁大籃，咪放到一籃一籃咁喺屋企搭住㗎？嗰啲樽大樽嘅係咁誇張㗎。佢飲完酒，佢就會攞把刀出嚟，就坐住廳嗰度床嗰度。佢就喺度磨，就喺度鬧粗口，斬死你哋，斬死你哋！我正話嗰陣時候係應該係12歲，所以我童年嘅陰影係比較，童年係嗰個環境成長係複雜，所以我每晚都係唔敢瞓覺嘅，我驚佢磨刀幾時會即係一刀咁樣斬落個頭，我就話係咁拜拜咗，所以好驚。所以之後就因為佢做阿窿，佢俾人哋舉報去。就警察嚟落急去，過後佢都冇翻嚟咗，就我阿媽都同佢離婚。直至上個年我遇翻我嘅親戚，我嘅阿姑，佢就幫我講，我阿爸已經往生啦。我阿爸變到一個點嘅人呢？去做開咁嘅嘢。我阿爸係變到一個唔做工、唔沖涼、執垃圾，跟住佢間房間係執到係咪？房間一間房啊！房間間房可係執到佢嘅垃圾係半層咁高啊！即係一個房到佢嘅腰咁高嘅垃圾，佢就瞓喺垃圾上高。佢往生嘅時候已經喺入邊往生，已經屍體已經係發臭幾日，正俾人發現。夾係冇過一個，佢有4個仔女，都冇一個仔女有可以送去中，所以佢嘅果報就係咁樣樣。所以我咁樣講俾大家聽，唔係話要將我啲家庭嘅背景啊俾大家，我要俾大家知道，你哋我相信因果係報應嘅果報。做壞事，你做阿窿賣毒品，你哋會得到啲咩果報？好彩及時，我都係多謝嗰個批鏈同埋我阿哥嘅往生，去令我遇到善領法門。之前我一個毒品嫖賭飲蕩吹，我入咗嚟之後，我已經食全素，我唔飲酒。我唔賭錢，我唔再蕩嚟蕩去。而最難嘅一樣就係燒煙仔。煙仔我念經之後呢，
我係冇咩燒嘅，但係我出去遇到啲之前嗰啲朋友，佢都會同我講：我知啊，你食齋嘛，唔食齋即是點講？唔食肉，食齋你都可以燒煙啩，燒下啦。即是成日對比我，我又受唔住誘惑，我就會攞一支嚟燒。燒咗過後，翻到屋企個心都會好內疚。哎呀，做咩我燒煙啊？我真係對唔住菩薩，因為我有咗個宗教嘅信仰，我會覺得慚愧。冇相干，我下一次唔愛，下一次又嚟再燒第二支，翻去，哎呀！我拜菩薩嗰陣時候，我個頭係耷低嘅，我冇面見菩薩，因為我係做錯事，我係燒煙。但係嗰日之後，我同佢知講，我唔得再咁樣做，我一定要戒埋去，我就戒埋啦，煙仔都冇燒啊。接落嚟，我要同大家分享聖靈法文係有幾靚嘅，因為我上個年我開始接觸，我念開個零兩個月嘅經，大個幾月啦，我就都唔係好熟，我係知道我念經啫，念經，我唔知咩許願放生嘅，念經念啫，因為我阿哥往生咧，我就辭埋份工，我幫我阿哥許願念108張嘅小房子嚟超做佢，但係我開始念咯，又係念我自己嘅，又念我阿哥。喺上嗰年嘅4月中咧，大概4月尾咧，我就有晚夜晚，我就發夢到我嘅細佬被撞車，我都瞓醒覺，我覺得發夢好平常啊，每個人都會發夢噶嘛，我冇理佢。但係我阿妹係出咗新加坡做工嘅，佢就打電話翻嚟，阿哥，我同你講，我都夢到細佬係咪佢往生咗？你仲同佢講會幫佢念小房子俾佢。我好驚啦，我開始覺得唔對路啦，因為我阿爸上嗰年往生，我今年我阿哥往生，我依家發夢我話嘅細佬撞車，我阿妹發夢去往生，我仲愛幫佢念小房子，你唔驚啊？腳震啊！過後我就直頭上到共修會，我就問嗰啲師姐：喂，我發夢咁嘅情況，我細佬㗎係點嘅樣啊？佢幫佢講：哦，你細佬係幾多歲？我講佢問有冇369，就係答正369係23歲啊！喺上個年嗰陣時候，咁樣你又幫你個細佬係咪？你叫佢念經啦，我念多啲消災吉祥神咒同埋念功課經文，我念23張嘅小房子嚟化解，因為23歲，一年就1歲，一年1張。所以我翻去我都幫我細佬講：阿豪仔啊，你愛念經啊，因為我發夢到你唔好嘅嘢啦，你一定要學。但係講因果報應嘅嘢，人愛死就死噶咯，冇辦法噶嘛。以前我都係咁樣諗嘅。即係天注定咁嘛，注定我食到80就80，50 50噶咯，冇得改噶嘛。我唔懂佛法以前，所以我覺得係咁。但係我都冇幫我細佬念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念俾我阿哥108張，我念唔切嘅，我又係念俾我自己嘅要經者。所以我覺得應該係亂發㗎啦呢場夢，冇理佢。但係個幾禮拜後，有一日一朝早大概係7點幾8點，我細佬打翻嚟，佢講佢撞車。反車，哇！我心真係緊張到，我好緊張啊！點算啊？哇！真係發生咗，真係咁靚啊！預示夢我佢哋講得啱，真係會有預示喎。你哋可以睇一睇，呢個喺加蘭葉 B 嘅 corner 位嗰度㗎。我直頭錯莫多就去到現場嗰度，我一睇，哇！我睇唔到我細佬，我淨係睇到架車，我心諗：哎呀，大鑊啦！呢擺真係，我架車撞成咁，你哋估佢嗰人會係點呢？我即時我諗嘅嘢就係俾我第一個印象嗰個想法就係佢唔係嘔緊血，佢頭係爆晒嘅，佢面或者係流緊血嘅，因為個玻璃已經嘅隧道，你睇個車係反成咁㗎。但係我慢慢揾我細佬咯，我睇到我細佬企喺個角落頭，佢仲係好靚仔啦，但係佢已經係面青青黑到喺嗰度。所以你睇點解你會覺得咁樣關你咩事啫？因為我開始念經咗，我阿媽都有念經，菩薩係慈悲嘅，因為佢俾個預兆個夢我。但係我幫我細佬講，雖然係撞咗車啦，但係我細佬都係冇事啊，都係感恩觀世音菩薩。所以我想喺度嘅今日啦，我想分享嘅就係我睇到大家來賓都係好多都有中年齡啊，中年人啊。已經係成為人哋嘅父母，我要俾大家知道一樣嘢就係，你哋做父母嘅，你哋做乜嘢，你哋教細路講乜嘢，你哋細路就係學乜嘢。
你哋嘅仔女。一句話叫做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希望大家今日呢個交流會過後，可以好好咁去了解，可以念經起嚟，你學佛，你哋做乜嘢，你哋嘅仔女跟你做乜嘢。所以冇好似我比較複雜嘅家庭，所以搞到咁樣咁亂嘅一個家庭。所以喺度，你哋要相信聖靈梵文嘅三大法母：念經、許願、放生。你會覺得好普通，念經同埋許願放生。我要同大家講，呢個係千真萬確，可以改變你嘅命運嘅。我希望今日透過我嘅分享，可以令到你大家更有信心，同埋學起呢個學佛嚟，同埋念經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想講，大家希望冇咁急，冇咁執着，因為想講一念經就係見到菩薩啦，菩薩顯靈。菩薩顯靈呢，唔係真係成個出現喺面前嘅，淨係叫菩薩顯靈。菩薩會透過你哋生活中嘅一切嘅事物，或者嘅人，或者係嚟救到你哋。今日你哋有緣嚟到呢度，就係菩薩一個指示，你靠過嗰啲佛友同埋你啲朋友家人帶你哋嚟嘅。多謝大家。